轉天氣你就咳唔停，喉嚨總係痕痕地。今日咧同你分享中醫一個好重要嘅概念，就係三焦啦。咁三焦咧就分上焦、中焦同埋下焦。三焦主要功能咧就係好似我哋身體入邊一套高速公路系統，咁啊負責咧運送氣同埋血同水液，如同咧人體嘅交通網絡和排水系統。而秋天最需要關注嘅就係上焦啦。咁上焦主要包括我哋嘅心同埋個肺，位置大概喺橫膈膜以上嘅胸腔。當秋天乾燥或者你本身身體壓力大，咁上焦呢條路咧好容易塞車，咁氣行得唔順就會出現上焦病啦。譬如心煩胸悶啦、心悸啦、心慌啦、咳嗽啦、氣喘等，可以透過自然手法療法，譬如按摩啦、經絡疏通啦，都可以有效咁幫你上焦通返條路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帶大家去睇點樣係透過自然手法療法去疏通上焦啦。咁而家天氣咧轉變咧，其實會我哋氣管收窄噶嘛。咁其實好多時都會咳啦，連我自己同埋身邊人都好多咳。其實係咪而家做上焦比較好啲噶？係啊，冇錯，因為而家係秋天，係啊，因為秋天係肺嘅，係啊，明白。咁而家做緊有呢個上焦嘅部位，係啦，放鬆個胸腔，都係用顱底治療法去做，係咪？係啦，顱底，係啊，其實佢本身佢都係緊張嘅。其實做呢個係咪都係幫手放鬆噶？可以幫手放鬆嘅。同埋應該係咪如果放鬆咗，我哋冇咁咳咧？會嘅，我哋應該做埋個舌骨。個顱底治療啦。呢個都係舌骨。呢個舌骨。都係做舌骨。個做法唔同嘅。咁其實做舌骨係作用係做咩噶？呢個都係。咽喉啦，咽喉問題啦。咽喉。吞咽問題啦。幾可以放鬆。係啦。所以變咗點解做呢個舌骨作用就幫助我哋嘅氣管啊、咽喉嗰個放鬆嘅。鼻炎要障礙啊，我哋都係做個舌骨。了解啊。而家咧用緊呢部機上焦，做上焦。上焦係心肺。咁我咧做個 G spa， 我哋用撥筋嘅手法嚟做。透過 gel 啦，同呢個機去做經絡撥筋啦。因為佢有鑽石頭啊，所以會做個效果會好好多嘅。跟住咧就抽嗰啲乳酸出嚟啦。呢個背都係叫督脈啊嘛，係咪啊？冇錯，呢個我哋叫督脈。呢兩邊咧我哋叫膀胱經，係啦，肌肉我哋叫豎脊肌。其實呢個都係對心肺都好嘅，係咪？做呢個位置。睇完之後係咪想過嚟體驗下呢？快啲過嚟搵我哋啊！德康養生館搵阿 May 姐就可以啦。